等我哋錄下呢個荷蘭園美卷啦。陰公咯，左手邊都咁多吉鋪，反而右手邊冇咁吉喎。哦，陰陽失調喎，而家陰陽平衡翻，跟住就到呢個世遺景點啦。呢度最錯呢，就冇個地下通道過斑馬線，由朝到晚咁多紅綠燈。呢個斜路點解唔整埋個人行通道呢？人行斑馬線啊，應該話，哇！阿靚女幾飄逸。哦，呢個重型浪費晒。睇下個世遺景點先，歷史檔博物館，好浪費嘅呢個其實。